談天說地，字字求真，歡迎大家嚟到玄學活字典。好快脆咧，已經嚟到2026年嘅1月2號啦。咁今日同大家討論嘅話題咧，係關於兩個詞彙嘅，一個咧就係廣東話嘅字字浸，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字字尋。咁咧字字浸咧就係一個廣東話嘅擬聲字嚟嘅。字字嗰兩個字咧個寫法咧，一般嘅人嘅寫法咧就係口字邊做個幾多個幾字。咁個尋字咧就好多人用唔同嘅寫法。咁我今日就揀咗一個咧就係沉溺嗰個沉，咁就代表咗係咩咧？吱吱咧其實就係一啲鳥嘅聲音啊，吱吱吱吱吱吱吱喳喳啦。咁咧我哋有都廣東話亦都有叫話人哋吱吱格格啦，都係咁樣寫嘅嚇，一般都係個。吱吱格格就唔係個齒字做個噏字啊，咁啊格咁啊言字做個噏字又有，咁啊我哋都係講嚟講去咧，都係話人哋咧暗暗沉沉喺度咧玩個路噏嘢噏嘢噏嘢咁樣，係咁講係咁講係咁講，咁咧就係代表咗咧呢個廣東話嘅一個擬聲嘅詞彙。咁我哋就攞咗呢一個詞彙咧，就同開咗呢一個咧星期六嘅會員直播頻道咧。嗰個直播個名咧，我哋就會改為咧叫做字字尋，咁就係攞個音嘅諧音啦，我哋叫做。咁個目的咧就係同啲會員咧，就係大家一齊咧圍爐傾偈。咁啊，目的咧就有一個嘅啫，好簡單，就係咧個字咧，第一個字字咧就係知識嘅代表，第二個字咧係代表智慧，咁第三個咧就係話咧呢一個會員嘅頻道入邊嘅節目咧，就係為咗學習多啲嘅知識啦，互相之間長養大家嘅智慧啦，咁從而咧就去追尋咧大家想追尋嘅人生啦。咁咧好多謝大家啦，咁下一個星期一咧我哋會再見嘅，咁啊下一集嘅玄學活字典，咁啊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